講到鄭耀軒，對於呢個名你可能會好陌生，但係如果話佢係降魔的入面童年嘅豪仔，咁你應該會記得佢個樣，招牌冬菇頭，炯炯有神嘅大眼睛，白白淨嘅皮膚，演技又好嘅鄭耀軒，由3歲就開始拍劇，至今已經參演過40套嘅無線劇集，令觀眾比較印象深刻嘅，應該就係佢喺2016年《公公出宮》入面飾演金多寶，嗰陣時佢只係得7歲，但係人細鬼大，演技成熟，令觀眾眼前一亮啊！而家14歲嘅佢已經大個咗唔少，由可愛變咗做靚仔，五官依然都係咁標緻，更加有網友話佢大個之後好似馬國明啊，尤其係笑起上嚟嘅時候，唔知大家又覺得似唔似呢？